大家好啊！早兩日就同大家講咗高福利嘅政策嗰個公務員呢，就係國家嘅敵人啊！咁今日雅虎就講咗公務員減職位，去到2027年係減1萬個啊！咁佢呢一度呢，就有嗰個唔同部門減嘅人數啦。咁就俾我講中咗啦。咁其實點解會講中呢？就基本嗰啲推理就推出嚟嘅啫。咁就再講返啲推理嘅嘢。咁譬如依家我之前都講過話嗰啲樓嘅問題啦。咁嗰啲樓嘅即係有9000幾棟啊！民建聯講嘅就話嚟緊10年就會70年樓齡啦。咁如無意外嘅話咧，咁嗰個翻新咧就一定係做唔切㗎啦。咁翻新係做唔係翻新喎？應該係話重建係做唔切㗎啦。咁佢哋唯有就係翻新啦，或者係叫做等啦嗰個咩？好似上次土瓜灣咁樣咧，冧樓啊，崩塌啊，好似叫。咁因為啲舊樓舊到某一個程度嘅時候咧，就真係要嗰個維修嘅，政府都會強制佢維修啊。咁業主嘅話咧，咪又要攞一筆錢出嚟咯。咁你嗰個樓齡都已經係60年嘅喎，咁啲業主又攞筆錢出嚟咧，加上佢嗰個樓齡啦，跟住嗰啲舊樓嘅業權問題啦，咁好大嘅機會咧，就係會變咗危樓啦。危樓嘅話咧，咁啲人就唔會去危樓嗰周圍行噶啦，咁就會少咗人行啦。咁嗰座樓啲人住得都唔安心啦，因為會變咗危樓啊嘛。你如果話連嗰啲電線渠啊，隨時冇電啊、冇水啊，啲渠都會漏水嘅，所以就好麻煩嘅係。喺咁嘅情況之下，啲人又唔住，跟住咧就會變咗一個咧經常聽到嘅名啦，即係叫做冇人嘅樓。跟住話啲老鼠啊，或者啲流浪漢會入去啊。不過香港有嗰啲乜乜露宿者之家，應該就唔會有嗰啲乞兒就入去嘅。跟住就會好出名嘅鬼樓啦，或者叫做無人樓啦。即係成棟樓都係靜嘅。當一棟樓係靜嘅時候咧，咁其實依家你見嗰啲舊區係一棟舊樓挨住另一棟舊樓㗎啦，即係一排成條馬路嗰啲都係舊樓嚟㗎啦。拆嘅話咧，可能係成排咁樣拆嘅，因為嗰個樓齡都係咁上下㗎啦。喺咁嘅情況之下，即係就會變咗成條街都冇人街。即係其實香港依家話啲街都係好少人㗎啦。咁到時咧就會更加嚴峻啦。跟住當一個舊區都變咗係危樓嘅時候咧，就會變咗係冇人嘅區，或者叫做誇張啲，又咪叫做鬼區咯。跟住話冇人嘅城市咪叫做無人城咯，或者叫做鬼城咯。咁依家會唔會去到咁極端呢？我就覺得唔會嘅，因為咧話晒依家啲舊樓咧都喺市區啲大馬路嗰啲地方啊嘛。咁嗰啲地方咧係
會有得搞嘅。同埋真係啲業主如果真係有錢嘅，係唔需要等啲地產商收樓嘅。啲業主其實都可以話係自己夾一筆錢或者融資啊，跟住就再成班業主一齊就重建咯，起過一棟咯，咁都係方法嚟嘅。不過香港就好少有業主會咁樣做咯，多數都係等地產商收地，跟住地產商就再起嗰棟新嘅。係啊，多數都係等地產商，因為地產商有錢同埋佢融資容易啊嘛。但係如果你係話你業主咁樣去融資呢，都用得到嘅，但係比較難少少。咁香港個樓就真係會係咁啦。嚟講就講緊嗰個即係其實點解去唔去即係嗰啲政府都應該其實都係可以用錢去買啲私樓，跟住就起嗰啲叫做房協啊或者居屋嗰啲咯，就唔會話攞嗰啲錢去起公屋嘅，因為嗰個成本太貴啊嘛。喺咁嘅情況之下呢，由於政府呢，佢有財赤啊嘛，咁我覺得佢都未必會咁樣做㗎啦。跟住呢，就要講下，如果係財赤嘅話呢，就有啲咩可以睇呢？睇其他國家咯。英國個伯明翰咪破產咯，咁睇下伯明翰佢點解個前因後果咯。跟住另外其實都有好多地方都破過產嘅，跟住就委內瑞拉佢石油含有量係最多嘅，但係佢破咗5次產，係啊。咁阿根廷就接近破產嘅邊緣都好出名㗎啦。咁佢就係給福利炒公務員。咁香港有啲咩福利，大家覺得係可以取消咗先嘅呢？咁嗰一樣嘅福利就好大機會呢，就係會取消㗎啦。係啊，因為如果連你都覺得係好大機會取消，咁就一定係取消㗎啦。咁個福利取消，跟住其實就跟住會唔會話，即係叫做少咗福利又要交多啲稅呢？係有機會嘅。跟住佢有機會呢係會再加另類嘅稅啊。依家好似機場嗰個稅就加咗嘅，就暫時就未話有陸地嗰個離境稅。咁其實如果想救香港嗰個經濟呢，就真係超簡單嘅啫。簡單到呢，你只需要聽我講嘅一句説話，跟住你自己都已經諗到個方法㗎啦。全世界嘅資金係喺2成人嘅手上，係啦。呢一句如果你冇聽過，就應該都聽過話咩？全世界嘅資金都喺1成人嘅手上。跟住呢，其實你只需要叫嗰8成人呢使錢。雖然嗰8成人使嘅錢呢都係使返喺自己有嘅身上，即係嗰8成嘅錢都喺2成人嘅嗰個褲袋嗰度呢係轉嚟轉去咯。但係其實佢都會有啲流咗出去俾另外嗰8成人去賺嘅，跟住佢又會賺返8成人嗰2成嘅錢咯。所以就會係要叫有錢嗰啲人去使錢咯。咁有錢嘅人使錢係會嗰個經濟真係起飛咯。如果你係叫嗰8成人，但係只有2成嘅錢去使錢呢，咁佢就算使到超過50% 以上，其實嗰個經濟都係唔會話起飛嘅，因為嗰個錢
唔夠啊，同埋佢哋都係叫做唔係有錢會慳住使，但係當你叫班有錢嘅人去使錢嘅時候咧，佢哋就好樂意去使喎，因為符合佢哋嘅身份啊嘛。有錢佬梗係使錢噶嘛，咁只需要有錢佬去使錢嘅話咧，咁嗰個經濟就OK 噶啦，稅收又 OK 噶啦。咁依家點解啲有錢佬唔使錢住咧？其實因為佢哋個負債太多咯。咁其實只需要政府就即係好似佢之前都話畀嗰啲中小企就咩免息貸款，跟住就還息先，跟住就等佢哋渡過難關啦。疫情嗰陣就咁樣講啦。雖然去到依家有好多嗰啲中小企都依家都叫做差唔多爆煲㗎啦。一個疫情依家唔係疫情，而家個經濟就應該越嚟越唔明朗啦。因為佢嚟緊都有關稅戰啊，跟住有啲唔知咩政策出嚟啊，跟住救市嘅方法又冇講係點樣救啊。嚟緊就應該會有事發生嘅。跟住咧，係啦，點樣令到有錢人去使錢咧？就係借錢畀有錢人，有機會嘅就佢經濟好嘅時候就收返佢哋息，經濟唔好嘅時候咧就唔使佢哋畀息。當有錢人捱過咗呢一個時候咧，咁其他即係過咗之後咧就會經濟好返嘅。即係好似有句名句就係先讓一小撮人富起來，跟住就讓其他人都富起來啊嘛。咁就真係要讓有錢嗰班人放心去使錢，跟住個經濟就會即係有生氣咯，活咗咯。係咁樣嘅話咧，就真係可以救到嗰個經濟啦。跟住就又係講返嗰個恒生指數嗰啲啊。好，去返隔離呢個恒生指數啊，呢一個就係港股嘅。咁港股今日就升咗111啦。跟住就撳返佢個圖啦。依然就係變化不大，所以就真係睇定定啦。佢嚟緊應該都係會有事發生㗎啦。跟住美股啦。美股就今晚一早咧就道指就跌500幾嘅，但係依家就同納指啦一樣啦，係跌少咗好多㗎啦。不過如無意外，我都琴晚啦講咗啦，美國起碼會有2位數字嘅銀行咧會倒閉啦。咁其實美國佢倒閉就一定會影響全球㗎啦。咁香港同美國咧係聯繫匯率咧受嘅影響咧都唔細㗎啦。所以希望大家都留意個經濟啊，小心啲，嚟緊會有事發生啦。咁今晚我講嘅重點咧，就再重複一次啦。公務員咧個人數咧係會持續減少嘅。跟住香港啲危樓咧，就係會逐漸咧就係叫做老化嘅，拆唔切嘅。跟住老化嘅問題就有諸如此類嗰啲啦。
跟住就係嚟緊個美國經濟咧係會轉差嘅。跟住美國經濟差咧，咁佢就係全球嘅甲方，咁佢就唔係咁多嘢。咁全球嘅乙方咧都嚟緊係經濟差嘅。好，今晚就分享到呢一度。如果喜歡我個視頻嘅話咧，請撳訂閱啊，同埋分享俾更多嘅人知道啊。好，多謝晒咁多位。